俾大家睇下日本嗰個授乳室啊，即係餵奶啊，俾啲媽媽餵奶嘅室啊。呢度咧就可以出熱水嘅，可以沖奶粉。呢度就係普通嗰啲洗手嗰啲度啦，洗手呢度就係出凍水。呢啲咧就係可以飲用水嘅，都得㗎。呢個就可以出熱水。呢個就俾你掉屎片嘅啦，俾你掉紙尿片、垃圾桶啦，咁樣垃圾桶。呢個就係俾 BB 坐嘅，可以俾 BB 坐住咁樣。呢個呢就係放 BB 喺度，可以同 BB 換紙尿片嘅呢個，又係呢個可以扣住佢咁樣嘅，放佢喺度扣住佢。嗱，呢度又可以俾你餵母乳嘅抱實佢，俾你坐喺度。呢度仲有塊拉鏈，可以拉實佢。咁樣拉實佢咧，就冇人睇到啦。不過呢度都關埋成道門，都冇人入到嚟噶啦。你睇下，樂兒1歲啦，樂兒1歲啦，你睇下，樂兒1歲啦，佢剪咗個新髮型啊，我剪嘅，剪咗個新髮型啊，我哋，你睇下靚唔靚啊？我靚唔靚啫？嚇！